大家好，記唔記得上次一條片講盤 SMB 嘅 trader 講有關盤點樣 big ask 突破交易個 moment，點樣由 big ask 變到細 ask，跟住去 trigger 你嘅買入點，買完之後咧點樣 volume 會大量咁提升，跟住點樣為之真突破咧？就係、你會見到全部 green 片啦，2蚊一突破咗之後會好快去到2.01、2.02、2.03、2.04，跟住好多 green 片個 bid 突得好快，個 ask 亦都俾人哋掃走得好快。呢、個成個 momentum，我想今日俾大家睇下個盤，最主要係望下邊呢一度呢一隻 MLGO。好啦，咁講翻第一件事，佢有講過圖表上咧，我哋有呢個 uptrend 啦，uptrend 去到2蚊呢個阻力位。喺圖表上嚟講，其實佢唔係話超級大阻力位，但係2蚊係一個自然整數位。咁炒股票有一個好處就係我哋可以喺 level two 度望到佢真係有個 big ask 度，big ask 咁攞嚟做突破，我哋就可以揾到一個精準嘅買入點。點解呢個 big ask 咁重要咧？就係因為呢個 big ask 咧，如果我哋一打穿咗嘅話咧，其實都意味住會爆量啦下邊。但係如果你可以幻想下，如果我哋呢度唔係 big ask 係得好細嘅，其實首先突破咗唔會爆量，第二就係都唔會好多人會 trigger 到 stop loss 咯，因為呢一個情況底下咧，好多人會決定2蚊，即係如果 seller 嘅話會2蚊會止蝕啦，因為一升穿咗2蚊，佢好有可能會 spike 一下比較大嘅，唔知去到邊度。但係好多 short seller 都會選擇2.01會止蝕，亦都好多 buyer 會選擇2.01會重新入場或者加注，因為好多 buyer 可能會見到呢個 moment 咧，可能會先止賺離場或者平倉1.99，當一突破到2蚊就會即刻衝入去。咁我 day trade 有個好處就係我可以好快咁去留意到佢突破前嗰個 moment，我可以買一次2蚊嘅。咁如果大家可能用電話炒或者唔睇盤嘅話，其實唔會夠我快咯。所以呢個亦都係睇盤嘅好處。咁我逐步逐步同大家去望下啦。咁首先我哋可以留意下 level two 啦，呢個2400啦。見到我哋就要等突然之間會好多 green 片，呢個 moment 你夠快嘅話咧，你見到好多 green 片突然間用出嚟，我就呢個由2400變咗1400。其實呢個 moment 咧，我就當呢一秒你見到你選擇去買咧，都仲係買得切嘅，都仲係買得切。你有1秒時間、2秒時間、3秒，OK。你一突破，如果你買唔到2蚊咧，你就要追2.03，你見到。但係其實你有，我諗係買得切嘅。我放多前俾時間望呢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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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呢度，完全係可以撳到4下5下，俾大家望一次。1下、2下、3下、4下、5下、6下、7下、8下、9下、10下，2蚊係完全係足夠時間去買入去，係啦。咁再加上好多人會話你咁樣炒法可能會吸引上好高。留意翻 transport 同埋 reboot 係零手續費，所以係唔需要擔心手續費嗰個問題，可以出入都係唔使俾任何錢嘅，除咗 SEC 嗰少少嗰啲費用。咁你見到咧，第二樣嘢就係突破之後有啲咩好重要咧，就係、你突破咗2蚊啦，你唔會想見到佢仍然留喺2蚊嗱。例如呢一情況啦，如果2蚊一突破到，你見到佢係已經2.03，呢個係一個比較好嘅 scenario。如果你突破完2蚊，個 ask 仲喺2.01度，清唔走嘅呢件事係個 momentum 唔係好勁，但係我想見到啲咩咧？就係、個 ask 走得好快，2.01好快俾人掃爆，2.02好快俾人掃爆，跟住就到2.03，跟住2.01、2.02個 bit 都搭咗上嚟，搭得好快。即係任何一啲你見唔到呢啲你想見到嘅嘢啦，即係例如可能個 ask 掃唔走嘅，可能如果個 ask 俾人掃走咗，個 bit 又唔肯搭上嚟嘅，呢啲就係一啲唔想見到嘅情況。咁我哋啱啱留意翻，如果大家我都希望大家睇翻上一條片，多啲 detail SMB 嘅 trader 講突破之後會點樣，就係、突破之後你會想見到個 bid 搭上嚟個 ask 會俾人掃走，而且全部係清一色 green 片主導，你會好少見到 red 片。你可以望下，大部分都係 green 片，你唔會見到紅色㗎，綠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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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綠色，係啦。咁成件事就係不斷咁掃上去、掃上去、掃上去。咁好啦，去到呢一度，如果以我自己嚟講咧。呢一度嘅話咧，我好多時已經可能會 take 一半嘅 profit 或者係1/3，好睇下我到底個目標有幾遠。但係好多時呢一度過度延伸再突破2蚊，我自己大部分可能會走好多。但係你可以諗下入邊呢一2分鐘啦，成交1.3 秒。如果你買1萬股，咁啊2蚊突破，你呢度走2.07，你已經賺700蚊美金。你買2萬股就1400蚊美金。所以好多時。我自己嘅炒法，希望呢條片令到大家再理解多啲點解我可能
我條 equity curve 可以好穩定咁去45度衝上，就係因為我打好多呢啲短線嘅 scalping。揾一個最精準嘅買入點。如果譬如假設有啲咩 case 係我會錯咧，就係好似啱啱如果2蚊一買完唔突破嘅，咁我就會即刻斬；如果一買完嘅突破嘅，我就會即刻去坐上嚟，可能食個快嘅之餘出嚟。咁希望呢條片我唔係想大家去模仿啊咁樣炒應該或者咁樣炒唔應該，因為我自己都有做好多除咗 scalping 咁短線，我都會可能會持有1-2分鐘、5分鐘或者 even 1個鐘嘅。big gap big trade trade 嘅，所以但係呢條片我係想話俾你聽，有陣時呢啲scalping 好短線嘅 moment，對我嚟講係 easy money，因為我之前成日講好多 easy money，大家可能唔明有幾 easy，但係對我嚟講，如果我個技巧同埋我有足夠嗰個時間訓練啦，train 嗰隻眼跟到呢啲位嘅話，其實好明顯呢啲係 easy money trade，因為啱啱嗰個可能性最少嘅阻力路徑就係得向上突破2蚊，嗰個 moment 就係要衝，衝完之後如果真係唔升上嚟嘅1.99或者2蚊都走得甩。咁係啦，咁所以我呢條片留意翻，唔係建議大家乜嘢都咁短線咁樣去炒，純粹話俾大家聽，因為我上一條盤係講盤突破嗰個 moment 有啲咩情況發生或者留意，所以呢條片亦都係想話翻俾大家聽實質嘅情況嗰個盤面嗰個影片係點樣，因為上一條片得我講冇影片睇，所以大家就係咁咯。但係如果大家中意聽多啲盤嘅，我都想大家留言，可以谷下條嗰個 algo 嗰個多啲人睇啦，同埋大家有想聽其他 topic 嘅留言話俾我聽，就係咁，拜。